15年入市到而家已經第11個年頭啦。但係其實我平時喺出面應酬同唔炒股嘅人打交道嘅時候，我係唔會傾股票嘅。首先，炒股票喺大多數人嘅觀念裏面啊，就好似無業遊民一樣，冇固定嘅收入，靠投機取巧揾錢。呢個係貶義詞。其次就係唔好教人哋炒股，炒股係好難揾到錢嘅。唔係話你一教人哋就會學識就可以發達，唔係所有人都適合學股票。教識人哋一次揾錢其實好容易，但係成日揾錢係好難嘅。而且炒股嘅風險同埋收益要有好大嘅承受能力，包括你嘅經濟壓力同埋心理壓力。佢唔似第啲職業，學識學唔識都唔重要。教人哋炒股，你認為係好心幫咗佢，但係實際上呢，可能係害咗佢。咪話教人哋炒股啊，就算唔熟悉嘅人啊，傾偈嘅時候都唔好話自己係炒股票嘅。唔係話你揾錢，人哋就一定揾錢；你做咗，人哋就一定要做。老友記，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？我係 Ben 哥，喺廣東深圳得閒飲茶，為粵語財經點讚。